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力哥開箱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準備同大家開呢個箱啊，好鬼大個嘅，係啦。咁呢個箱咧就來自亞馬遜嘅，咁大約咧係60幾蚊美金啫。而家咧就即刻開俾大家睇。咁打開去咧，睇下個包裝點先啊！嚟嗰陣時，係啦。咁咧都好靚仔啦，啲紙啦，係晾住嘅，係啦。咁裏邊有咩咧？裏邊咧就有一對鞋啦，同埋一個咪嘅。而家攞出嚟同大家講下。咁咧，我哋首先講下對鞋先啦。咁呢對鞋咧，其實咧都好鬼似啲 COS 款嘅啫。咁但係咧就價錢當然係平好多啦，因為唔係 COS 嚟噶嘛。咁呢對鞋咧只需要10幾蚊美金啫。咁而家開咗去睇下裏邊啊。咁而家啲鞋咧，如果你亞馬遜買嘅話咧，好多時都係就咁好輕便嘅包裝嘅啫，只係揾個膠包住嘅先就得噶啦，就唔會俾個盒你噶，咁都幾環保嘅係咪？因為你盒咧買翻嚟咧，好快就即刻抌噶啦。咁咧呢對鞋咧係啦，呢對鞋咧就係咁樣噶啦，係啦。咁我今次咧特登咧，其實我不嬲咧都係着開 COS 嘅。但係今次咧就想揀一對唔同嘅鞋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着得多 COS 咧，我發覺 COS 嘅底咧呢啲咧摩擦嘅位咧係比較硬啦，同埋尖啲嘅。咁而呢對咧我睇過佢咧呢啲腳板啊摩擦嘅位置咧係比較大粒啲啦，同埋圓滑嘅。咁咧就會冇磨到個腳板咁痛啊。係啦，而家咧可能我腳板咧有少少筋膜炎嘅情況啦。咁咧就好容易咧着得落 COS 鞋咧就磨到咧就腳板咧有啲痛嘅。咁呢個咧我諗應該會好好多喎。咁呢對鞋睇落去咧都 OK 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睇埋呢隻先，係啦。咁咧就係10幾蚊美金嘅啫。咁咧就當然啦，啲收口咧始終咧你睇呢度咧係嗱啲收口咧就差過 COS 少少啦，始終唔係大廠啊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整體上都 OK 啊。咁好唔好着咧？我着咗一排咧，就同大家 update 下呢對鞋好唔好着啊？咁而家咧就開第二樣貨品先。咁呢件貨品咧就係一支咪嚟嘅，同埋咧有個啱㗎。咁咧係一個呢個點讀啊？貓毛啊，係唔係好識讀啊？貓毛嘅牌子啦。個 model 咧就係 AU-A04嘅咪嚟嘅，電容咪啊。咁咧係可以做 podcast 用啦，或者做 VO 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咪咧就大約咧就價值係40幾蚊美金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我喺香港咧呢個牌子咧都有得賣嘅，係啦。咁個價錢咧同亞馬遜係好接近啊，即係40幾蚊美金啦，定係300零蚊左右嘅啫。咁裏邊有本說明書啦，係啦。咁咧仲有呢啲 Quick Start Guide啊，係啦，教你點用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點解我今次都喺亞馬遜嗰度買咧？就係話咧，反而咧你喺本地買咧，你咧如果有問題咧，係冇得退翻俾佢嘅。但係如果你喺亞馬遜嗰度買咧，萬一呢個咪咧你係有問題嘅話咧，你可以退翻俾佢咧，你1個仙都唔收你嘅，可以退翻晒啲錢俾你嘅。咁呢個咪咧就有呢個，係啦，呢個咧就擋風嘅，或者講嘢嗰時咧啲口水唔好噴佢噗噗聲咧，就擋呢個咧就好正嘅。咁有呢個啦，笠住個咪套。笠住個咪度啦，都係擋啲風聲啊、啲 pop pop 聲嘅。咁咧個咪咧就係咁噶啦。最呢度咧有支筆啦，支筆咧就可以幫你咧就安喺個台面度嘅，係啦。支筆咧就攞嚟將個咪咧就擺落去，跟住咧就夾喺張台上邊啦。咁呢個咧係啦，就係嗰支咪啦。咁呢個咧係一支電容咪啦，佢聲稱咧佢呢度咧係比較大嘅，嗰個敏感度咧應該比較好啊。咁呢排咧我拍多咗呢啲分享片啊，或者啲樓市片啊，咁下次咧試下用呢支咪咧同大家講，睇啲聲音好唔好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做個夾啦，俾你我哋咧夾住佢嘅，係啦。咁有條線啦，俾你駁電腦啦 ，USB 一邊咧就係呢個叫 USB 乜嘢偏太用嘅USB 以前，咁一邊咧就係普通嘅 USB 嚟嘅啫，係啦。仲可以咧，可以撕都得嘅原來，細就撕，跟住佢變咗呢個USB
A， 細嘅咧就 USB-C 係啦，咁兩用嘅。咁咧咪喺度啦，咁咧仲有咩咧？仲有呢個咧就係嗰個圈啦，我哋圈住支咪㗎，係啦。而家咧就等我冚一冚俾大家睇先。唔係 sorry， 而家咧就等我冚好俾大家睇啊！大家都唔想睇點冚㗎啦，我冚好咗咧，俾大家睇個樣先。真係唔好意思啦 ，update 下大家先。咁呢對鞋咧，我根據佢建議嘅尺寸嚟買嘅。咁啱啱着落去咧，發覺咧係好細啊，即係唔啱我着嘅。咁咧唔緊要嘅，因為咧亞馬遜買嘅話咧，如果你唔中意啊，或者係啲size 唔啱咧，你絕對咧係有權咧就退翻錢俾佢嘅，同埋咧一個仙都唔收你運費嘅。咁而家咧我將會咧將啲鞋咧退翻俾個亞馬遜噶啦。咁遲啲咧等我拍條影片咧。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喺亞馬遜裏邊做呢個退貨手續先。咁好快咧，我已經裝好呢支咪啦。而家咧已經用緊呢支咪嚟收音噶啦。而家試啲聲啊，你覺得啲聲點咧？盧海鵬試咪123，盧海鵬試咪123。以後咧我會多啲用呢支咪咧嚟做一啲嘅 voice over 啊，或者啲每日分享咁啦。每日分享咁啦。係啦，咁好啦。節目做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訂閱、分享同點讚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